嘿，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全紀錄。咁一般嚟講咧，同個 BB 上飛機咁樣，為人父母第一次咧都已經嚇到死㗎啦，鼻哥都冇用。咁仲要咧帶多3件嚇，即係一拖4。都仲要咧，今次係回流咧 pack 好多箱嘢，並且加埋疫情，真係我諗都冇試過咁大規模嘅一個嘅情況啦。咁如果我都過到呢關，肯定呢個影片咧。為咗將來所有家長話俾自己聽，佢都試過咁樣啦，好閒啫嚇。首先咧，我哋講幾樣嘢啦，因為今次係回流翻去啦，今日有好多係 pack 啦，床單 pack 晒，咁你最後一晚咧就咁舒服啦，咁所以我哋走咗嚟酒店啦。咁所以咧，我哋 book 咗3間酒店，3間酒店，一間、2間、3間。其實嚟咗住2晚啦，咁我哋都做過一個 vlog 嘅直播啦。其實就嗰個 arrangement 就係3個細路仔咧就瞓完先，半夜咧凍喺隔離。工人姐姐就同阿 BB 就喺佢間房瞓緊，咁我哋咧就攞晒所有嘢喺呢邊咧就集體去 pack 啦。咁我諗第二個要擔心就係行李嘅超重問題啦。我哋有好多 baggage 嘅 space 啊。不過請問啦，我同我老婆同我媽3人點樣拖嗱？總共你可以擺成12個行李，咁我哋12個行李你都唔會啦嚇，仲有 hand carry。咁我哋咧都熬嘅，直至到琴晚咧，我哋就數呢啲嘅行李啦。咁所以咧，你要見到呢啲行李入邊咧，你就將所有將會 pack 落去嘅嘢咧，將佢加晒落去嗱。譬如一個行李箱呢啲係23 kg，OK， 咁啊你未執好噶嘛？咁你到最後一晚夜媽媽又冇喼埋噶嘛？咁咧所以前一晚咧，你就逐個稱一稱所有嘢，稱一稱磅，好簡單，你自己跳埋上去，加埋稱埋個磅咧，咁就你就知每一個喼幾多啦。OK， 咁而家咧計個數咧，其實係應該冇問題嘅，即係每一個都係大概有啲超咗啲，有啲係輕咗啲，咁啊加埋仲有啲未執，應該加埋都係冇呢個問題嘅。我就信咧，我離開學會嘅時候咧，就多咗個咁嘅。係啦，冇錯，攞你命3000嘅一個嘅發泡箱，咁入邊咧好重，咁呢個就要記㗎啦，因為入邊咧就係我啱啱喺 Instagram post 咗嗰個字幕機，咁就而家11點就快啲咧 pack 好，咁就可以咧去做個 hand carry。咁 hand carry 咧，我哋就會有呢啲嘅消毒液啦，同埋咧，我認為我以後都唔會做，但係今次做晒嘅咧就係呢一個啦。帶晒嘢食落去啦，全部係唔食飛機餐嘅啦。咁就 Carrie 講就係好多人入去咧，就係買個大家樂衝上機嘅。但而家唔知有冇見規矩。好啦，我以為永遠都唔會做嘅。嗱，我媽買咗啲減嘅嘢啦，我諗呢個我哋唔會用噶啦。買一梳蕉啦嚇，相機，哇！我諗打仗啊真係一梳蕉啦。跟住咧無限嘅呢啲細路仔嘅塑膠膜啦嚇，跟住仲有手套、腳套啦。哦，仲有呢啲啦，好多戴頭度嘅帽啦，呢個真係新發危機啦！我認為我以後都唔會做嘅，就係等等眼罩，咁啊應該就冇呢個太大嘅問題嘅，希望嚇。OK， 好啦，呢個預備餐單咧，就為到聽日上演嘅正式揭幕高空3萬尺。車，唯有叫個大仔都要幫手推啊 ！Good job， 你推到咁遠啊？係啊。係咪你幫手啊？係。Good job。1、2、3、4、5、6、7、8、9、10、11、12件，啱啱好，完全冇人嘅機場。跟住咧，你一轉去國泰咧，boom，同以前一樣咁多。咁咧健康申報表，所有 passport 填嘢唔使講啦，阿爸做埋，阿媽湊住個 newborn，冇乜有時間。
大家好，終於落機啦。咁啊，我估計咧，除咗國泰呢班機咧，喺多倫多呢個機場入邊，其實咧本身係吉嘅呢個位。咁亦都好奇怪咧，一啲入境嘅時候，本身你都係要填一啲嘢啊，報下啲帶咗幾多條金條嚟嗰啲咧，就唔知點解冇排到。咁就估計成抽人咧都有少少要少少時間。嗱，俾大家睇呢度冇人嘅多倫多機場。喺呢個晏晝2點幾3點嘅時候，今晚呢個自我隔離咧，唔知有冇改到啫，但係就冇任何 tracking device 啊、download app 啊嗰啲嘢。咁仲要咧叫埋朋友嚟車咧，個朋友唔使隔離，咁所以係都係有漏洞㗎啦。嘿，無驚無險咧就過埋個 custom 啊，終於咁開機啦，好煩好煩。我係去咗真係基本上冇去過嘅地方，咁啊 declare 啲炸嘢。咁咧，終於咧就出咗嚟啦！見到一個嘅你嘅姐夫同埋你嘅妹啦。咁你解釋下，如果你再重新咧頭先個幾鐘嘅流程，可以提一提人哋翻嚟加拿大或者回流翻嚟加拿大咧，重點有啲咩係 miss 咗都點都 miss 嘅有冇啊？好 important reminder 就係要嘅文件真係擺晒喺一個嗰啲公文袋入邊咧，即係將所有你要出示嘅文件。因為都有好多嘅，咁擺晒一個公文袋入邊就唔會咁理氣，周圍抄咁樣。我諗我哋都好完美下㗎啦，因為我老婆咧就擺晒一個 folder 入邊，但係佢又冇問我其他嘢。不過咧漏咗一樣嘢，佢就好串咁問我，定係 N 咧又唔係好串，我唔知點解。聽到好串嘅。唔係佢開頭話 China， 跟住後尾知我 Hong Kong 同我吹水啦，咁搞笑嘅喎。但係就我真係唔明啊嘛，大佬，我真係唔知咩事。跟住佢話所有嘅產品都有個價值，佢又知我老吹，我又知我自己老吹㗎啦。咁你有值幾多錢啫？你有冇問你值幾多錢啊？我亂咁寫嘅啫。咪即係佢有問你爭呢樣嘢咯。梗係要。咁即係爭呢樣嘢。咁因為咧，如果你翻嚟咧，我諗你翻嚟住或者即係回流咧，你有一次性咧享有呢個嘅稅務嘅即係減退，即係譬如你豁免嘅。你如果咪成個 ship 嚟咧，就唔得㗎啦。咁啊，但係你就要即係小心你嗰啲嘢咧，唔 suppose 係喺你半年之內新速買嘅咯。即係咁即係走私啦，係咪？咁我哋即係非常 honest system 啦，爛嘅波鞋、爛嘅 Jordan 同爛嘅 PS4 咯，係咪？跟住咧，佢嘅姐夫咧就買咗啲 O Canada 影咗張相，幾有心啊，係咪啊？一落機咧就即刻每個細路仔放監啦！哦，嚟啦！好啦，吸埋呢個新鮮空氣咧，我哋14日 quarantine啊！點樣可以將12件大嚿嘅 check-in 行李擺喺2架車上邊咧？又坐咁多人咧？估唔到你終於 land 咗啦！我 land 咗啦 ，We in Canada now，搞掂晒啦，可以耶啦！爹哋咪叫你唔好出聲啊，而家可以盡情出聲啦！唔該次，大聲啲！唉，真係 stress 到咧！我諗都係啦，攞齊啦嘛。The houses are more different and they're more short. How are the buildings different? They're shorter. Oh, you mean they're not as tall? Yeah, and also these places are different. And also the cars are different. Welcome to Canada, baby Trey. Baby Trey, first time in Canada. Woohoo! 我攞住。即係而家佢俾個兜你咁樣咯。哦。前面一個，後邊一個啊 ，Joey。呢個係邊個啊？國產 Tim Hortons。點辦咧 ？All right， 國產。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啊。Your first bite of the temple. Chocolate temple. First bite of the year. How does it taste? Is it yummy? Yum. 喺加拿大沙北都輸啊！你話啦？超整到，同埋唔係間間都有。
到咗啦！終於可以除口罩啦！我哋除口罩啦！唉，好啦，啲行李嗱，暫時咧呢度咧就係我哋隔離14日嘅地方，係我老婆妹嘅地方嚟嘅。咁就佢亦都同佢阿爸阿媽一齊住，咁就逼遷咗佢哋。咁我哋買咗地方，梗係14日。咁而家第一件事咧就見到啦，好幫手，啲尿片啊、紙尿片買晒啦，成個 grocery list 啦，即係嘢食啊、煮咩雪櫃，全部咁多日嗰啲咧，表明乜都買晒啦。跟住咧換尿片嘅床啦，我哋3、4件都冇用啦，而家搬埋過嚟啦。跟住仲有係雪櫃叮嗰啲嘢食啦，全部齊晒。應該呢啲啊，如果冇錯應該係滿倉嘅呢度。哇，睇下滿咗，爆 boom！橙汁乜都有，牛奶、雞蛋，大量雞蛋。哇！而家加絲三文魚，對細路仔食開，有晒喺度啦。所以呢14日起碼唔會傻咗先啦。開唔開心啊？冇錄影嘛？開心啊？大唔大啊？生活已經即刻唔同咗啦。妹妹 ，hello。好開心。呢個勁咯！竟然呢個彈琴，多謝晒你 play music 俾我哋喎，好舒服喎。好啦，今日到此為止啦。聽朝咧睇下個草地乾咗未，可以跑一跑。一起身咧，哇！咁唔同環境對啲細路仔印象分好少少啊嘛。咁嗰陣時移民嘅印象就好差，發咗一年噩夢嘅。希望佢哋心理方面最主要啊，心理就適應到啦。咁啊嚟緊咧就會有14日嘅隔離生活。咁記住咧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嘅。咁啊祝我哋好運啊！私家家4個，下次見大家，拜拜。